早晨啊！我哋今日咧就嚟睇下呢個鴨寮街咯，鴨寮街146號咯，而家嚟講咧，因為都係早咧，所以嚟講比較冷清啲。咁其實而家呢條鴨寮街嚟講咧，都比之前嚟講咧爭咗好遠嘅，因為而家嚟講咧入邊咧就冇電啊，所以嚟講咧就比較黑掹掹啲，感覺上嚟講都唔係太好啊。但係嚟講個鋪都幾闊嘅，實用咗成900幾尺嘅，建築係1300尺度而家嚟講就係叫做都唔係舊舊殘殘啦，有啲裝修咁啦，樓底都算唔錯咁有洗手間嘅就喺入邊咁而家一直行過去啦呢個就係個天井啦，咁天井後邊嚟講咧都有洗手間，呢個就啱規矩嘅，佢呢個唔係封死嘅個鋪算都好大嘅，四四正正。呢個就係鴨寮街比較靜啲嘅位就唔係話真係好旺咯，但係市區嚟講好少咁大間鋪咯，真係。